你千祈唔好簽字啊！你將個合同影相發俾我哋，然之後我哋打俾你，你將個電話俾銷售，我哋傾，好嘛？喂，你好。你好，你好。我想問一問呢，嗰個購車嘅合同呢，係咪模板一樣，都係咁寫嘅呢？我哋呢邊合同都係按照統一標準嘅，咁你個朋友簽咗之後呢，我哋就可以去準備攞車噶。我見到呢上邊寫嘅車型呢，就只係寫咗 A6啊，但係顏色同埋配置都冇寫嘅噃。呢個冇事，呢個之前你朋友嚟呢邊睇過，睇啱邊款就係俾邊款噶。其實配置大家都清楚噶啦，係咪？咁所以我覺得都應該要寫喺合同上邊寫清楚，即係費事到時候呢，唔知邊個環節或者你哋唔覺意搞錯咗，佢又唔想要，咁佢咪算違約？冇，呢個肯定唔會嘅。補翻好啲吓，唔該晒你吓。順便補上一個具體嘅提車日期啊，唔該。因為即係我睇到係車到提車係嘛？係啊，因為而家我哋嗰部車已經喺路上噶啦，咁基本上你過2日就可以過嚟攞噶啦。唔該晒，辛苦你具體寫埋嗰個年月日可唔可以呢？即係方便我嗰個朋友提前安排時間啊嘛。呢個我盡量同你具體下啦。係，唔該晒，唔該晒。咁佢嗰個我見到定金係用寶蓋頭嗰個定喎，咁我哋可唔可以再加多一條上去？即係話，如果喺規定嘅時間之內攞唔到車嘅話呢，需要雙倍還翻個定金俾佢嘅話。呢個嘅話，我去同我哋領導再請示下，得唔得？OK，我都決定唔到嘅。冇事，溝通下，唔急嘅。但係車嘅生產日期，我見到點解係寫舊年嘅11月嘅呢？咁咪即係算庫存車係嘛？唔係。我哋呢個賣嘅都係嗰啲全新噶嘛，肯定係新車嘅，呢個你可以放心。但係庫存車嘅話，有可能係機油氧化變形啊咁樣。我朋友又唔識噶，咁佢又話冇享受到呢個庫存車嘅優惠政策，咁不如換成3個月之內嘅得唔得嘅呢？好啊，我等陣去幫你爭取下。好嘅，唔該晒。然之後我睇到你哋嗰邊呢，合同最後嗰度呢係有一行嘅小字啊，提車驗收冇異議之後呢，不得以任何理由拒絕。呢個係咩意思嘅呢？呢個我哋全部都係統一咁寫嘅，唔會對你有任何影響嘅。但係如果你話即係簽咗呢個嘅話，咁佢喺3包期內嘅話就唔能夠退換嘅咯。我講如果即係如果啫吓，開一段時間之後發現部車有問題，咁佢咪食自己？唔會，呢個情況基本上都係唔會發生嘅。兄弟，嗱，不如咁啦，我覺得咧將嗰句說話直接刪咗佢啦，即係都幾得人驚嘅。咁啊，你稍等下，我去搵我哋上級請示一下你，睇下得唔得？OK，唔該晒，辛苦晒你吓。將個電話交翻俾我嗰個朋友 OK 嘅，唔該晒。喂，你買新車你唔睇合同嘅咩？吓？跟住加點讚，用車冇使煩。